我哋一齊嚟到去誦讀以弗所書2章1到10節，預備起。從前你們因着自己的過犯罪惡而死了，那時你們在過犯罪惡中生活，隨從今世的風俗，信服空中掌權者的領袖，就是現今在背逆的人心中運行的邪靈。我們從前也都生活在他們當中，放縱肉體的私慾，隨着肉體和心中的意念去做，和別人一樣，生來就是該受懲罰的人。然而神有豐富的憐憫，因着他愛我們的大愛，竟在我們因過犯而死了的時候，使我們與基督一同活過來，可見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他又使我們在基督耶穌裏與他一同復活，一同坐在天上，為要把他極豐富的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施的恩慈，顯明給後來的世代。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而是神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我們是他所造之物，在基督耶穌裏創造的，為要使我們行善，就是神早已預備好要我們做的。今日 Jason 傳道宣講嘅題目係為做而做，到底裏邊乜嘢葫蘆賣咩藥呢？我哋靜心嘅嚟到去細聽。弟兄姊妹早晨，主裏面平安。咁啊，趁大家啱啱唱完歌，應該都仲精神呢。我哋處理咗個經文先，即係最悶嗰啲嘢喺前面搞掂咗佢，係咪？好啦，咁我哋呢，即係睇翻今日嘅經文嚇，即係頭先大家都讀咗噶啦。咁啊，我首先想同大家咧睇第1到第3節嘅。咁啊，保羅咧喺呢個以弗所書嗰度咧，即係同嗰啲信徒去到講啦，話咧依家嘅世代咧係好邪惡。嗱，似乎即係佢講得好邪惡啊，即係講咗好多嘢啦，但係佢冇描述到底有幾邪惡，係咪？即係所以咧，我哋係唔知道當時嘅世界其實有幾邪惡嘅。咁不過啦，我想問大家，你覺得你依家活着嘅世界邪唔邪惡？好邪惡㗎！咁其實呢，我都發覺，我諗一諗嘅時候，呢個世界好邪惡，邪惡到一個點呢，就係原來呢，我哋有好多呢，好即係可能喺身邊或者唔喺身邊嘅嘢，譬如一啲戰爭、一啲打仗，即係大家都知道嘅。喺呢個世界戰爭不斷嘅，對我哋嚟講，可能影響就係個油價啫。係咪？但係有好多人佢係受到影響嘅就係生命。有陣時侵略者佢明明係即係一個侵略嘅一方，但係佢可以咧將自己嘅行為咧美化到咧，佢哋即係俾壓力我，導致我要出兵嘅啫，就唔係我想打佢嘅。又或者係即係會訴諸於一啲嘅宗教理由又好，歷史嘅原因都好。唔單止係侵略，唔單止係打仗，佢甚至會攻擊平民、攻擊醫院，呢啲呢好邪惡嘅嘢，即係你難以想像係一個人類會去做嘅事情。咁啊，但係即係呢啲對我哋嚟講，可能個距離都有少少遠啦，係咪？啊，即係我哋住嘅地方都好和平，但係其實和平嘅地方都有佢嘅問題，即係譬如就毒品嘅問題啦。我相信呢個大家可能會心裏面就係最接近嘅一個問題，吸毒。其實即係好明顯係一個錯嘅事情，會係影響唔單止影響佢自己，可能會影響到其他人，或者係會帶嚟好多社會上面嘅問題。但係有陣時就會被講成係一啲個人嘅自由啦，我哋唔可以干涉佢啦。即係呢一啲嘅問題，我相信大家都會即係知道，可能出於一啲原因而被無視。咁又或者係咩呢？有一啲地方可能仲係有好多嘅歧視，或者係有一啲嘅即係 bully 嘅事情喺裏面發生。我有一個朋友早排就係同我講，佢認為真係純粹係因為膚色嘅原因嘅啫，即係佢喺一個同佢膚色完全唔同嘅地方裏面生活，於是乎呢，好多時就俾人去欺負。佢搭即係鐵路。
明明佢企喺嗰個月台前面喺度等緊車，當架車嚟到嘅時候，就有一個人走埋嚟，伸手攔住佢，然之後讓晒所有其他人上車先俾佢上車。又試過佢去買嘢，都話嗰啲職員基本上就預設咗你係會偷嘢㗎啦。有一次佢係收銀機前面遇到困難，佢叫人嚟幫手，對方就話：我睇下你偷咗我幾多嘢先咁樣，即係講到明啊！咁啊，即係佢自己都好勞氣，佢都係奉公守法嘅人，亦都更加冇可能喺嗰間鋪頭度偷過嘢啦。點解你預設咗我就係會偷嘢嘅呢？咁樣去嘅態度完咗之後 ，sorry 都冇一聲咁樣。咁啊，好多呢啲嘅嘢，我隨便諗一啲例子出嚟，我唔知道大家你生活裡面有冇經歷過，或者係即係你見過。但係我可以肯定嘅就係，其實呢個世界都真係好邪惡。如果按保羅嘅講法嚇，呢一種邪惡呢，唔單止淨係嚟自人嘅，係嚟自空中掌權者、人心目中嘅邪靈，即係魔鬼撒旦啦。原來喺背後係有一個力量喺度去推動緊。咁但係啦，有個力量喺背後推動緊，係咪就唔關人事呢？保羅佢話啦，你以前呢就係犯罪中生活㗎嘛，其實暗示緊信徒佢哋自己都係參與緊喺嗰個犯罪嘅行動裏面，唔係淨係因為邪靈啊一啲靈界嘅勢力咧去控制佢冇得揀，而係佢自己選擇放縱自己，佢自己啲人係自己選擇放縱自己去隨從呢一個世界嗰一種邪惡嘅風氣，信服咗魔鬼撒旦嗰個掌權。咁啊，大家都知道，如果信服魔鬼撒旦掌權，有咩結果呢？就係死亡啦。咁啊，而呢個死亡，相信唔係講緊肉身死亡咁簡單啦，而係講緊嗰種靈性嘅死亡，永遠同上帝隔絕嘅一種死亡。咁點算啊？咁樣人有咩出路啊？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嘅，上帝嘅愛同憐憫係帶嚟咗一種生命嘅轉向嘅。第4節到第7節嗰度咁講話，然而神有豐富嘅憐憫，因着他愛我們的大愛，竟在我們因過犯而死了的時候，使我們與基督一同活過來。可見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他又使我們在基督耶穌裏與他一同復活，一同坐在天上，為要把他極豐富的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施的恩慈，顯明給後來的世代看。嗱，即係經文好清楚咁講嘅，我哋基於愛同埋憐憫，所以可以同耶穌基督一同復活。咁啊，得救是本乎恩呢句呢，即係跟住第8節都會講嘅，亦都係即係我哋成日背嘅金句。咁我陣間再處理。嗱，神拯救咗我哋啦，咁係咪完事呢？係咪拯救完啦？好，我哋呢依家就可以喺度坐喺度等上天堂啦，好安心啦咁樣。我成日都講唔係嘅。第7節嗰度講話，神拯救我哋係為咗要將我哋即係將佢豐富嘅恩典顯明俾後面嘅世代啊嘛。由保羅開始一路去到後面嘅世代，即係嚟到我哋今時今日都未完嘅喎，繼續顯明俾後面嘅世代，即係直到耶穌基督再返嚟，有好多嘅人喺度係要等緊去睇呢個耶穌基督嘅恩典。嗱，所以呢，我話我哋作為基督徒呢，有啲嘢係俾人看見，係有啲嘢要做，你要係做到嘢俾人哋睇嘅。咁啊，但係喂，做嘢俾人睇，好似即係聖經唔係咁教喎。你即係你施捨嘅時候要點啊？左手唔好俾右手知嘛，係咪？咁啊，但係呢個呢係針對嗰啲呢假冒為善嘅法利賽人去到講嘅，即係唔係話呢，即係你做乜嘢都唔俾人知，即係唔好話，即係你見到條街有個人跌咗喺度，跟住你話哇，大家睇下嗰度有個人跌咗喺度啊，等我過去扶佢先，即係唔係一種咁樣嘅俾人睇到。OK， 係講緊係有一種呢，你生活嘅見證。耶穌喺登山寶訓都有教嘅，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而是放在燈台上，就照亮一家的人。你們的光也要這樣照在人前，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把榮耀歸給你們天上的父。嗱，如果你做嘢，你行善事嘅目的或者動機係為咗榮耀上帝的話，我認為俾人睇到係冇問題，甚至你係應該要俾人睇到㗎。你係應該要顯示出，讓人見到你係榮耀緊上帝，你唔係榮耀緊自己嘅。嗱，咁啊，即係一講完1至7節啦。咁我想有個小嘅總結先，即係小結咁樣啦。我哋基督徒其實活喺一個好邪惡嘅世代，
咁我都相信呢，即係可能比保羅嗰個時代更加邪惡添。咁但係啦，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面呢，我哋透過耶穌基督嘅拯救，因此呢，我哋呢就可以得到真永恆嘅生命啦。但係呢，我哋亦都係有啲嘢要做嘅。即係我哋傳統可能淨係去到諗到人信耶穌就係上天堂，但係其實原來呢，我哋忽略咗中間，我哋由信耶穌到即係將來見主面之前嗰段時間，其實有好多嘢做。我哋要反省，我哋有陣時咧，基督徒咧過住一種好個人嘅信仰。咩叫好個人嘅信仰啊？信耶穌就係我自己嘅事，就唔關其他人事嘅。OK， 呢個唔使同人哋交代嘅，亦都好似同呢個世界冇關係，對呢個世界冇影響。有啲人信耶穌同未信耶穌嘅分別係咩呢？就係有返教會同埋冇返教會嘅啫。咁啊，亦都好似咧，身邊嘅人唔知道佢信耶穌嘅喎。我都聽過有啲人係即係份工做咗10幾年，佢老細都唔知道佢係基督徒喎，即係唔係隔好遠嗰啲老細喎，即係可能係即係隔幾個位嗰啲，即係身邊啲同事都唔知道佢信耶穌嘅，好似對呢個世界冇影響咁樣。咁不過又好難怪嘅，呢個世界好邪惡噶嘛，係咪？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會逃避嗰啲邪惡嘅事噶嘛。你為咗逃避呢啲咁嘅事，所以就即係同佢哋保持距離咯。我就係知道呢個世界好邪惡，所以我咪返教會咯，我唔出去蒲啊，係咪？我就係知道呢個世界好邪惡，所以呢，我啲 friend 呢就得返基督徒啊。基督徒個個都咁可愛，係咪先？即係同你哋做朋友梗係開心㗎啦。嗰啲豬朋狗友我就唔再同佢哋聯絡啦。我就係知道呢個世界好邪惡，所以我先至唔睇報紙，唔睇其他嘢，我淨係睇聖經同埋唱詩歌嘅啫。我有個朋友係㗎，我同佢唱卡拉 OK， 佢唔唱流行曲㗎。跟住我唱流行曲，佢鬧我，佢話你即係啲嘢入咗我腦，你知唔知我要幾耐時間先至嘔得翻出嚟啊？所以我再冇同佢唱 K 啦。咁但係喂，有啲人係咁樣㗎嘛。嗱，我都唔可以話錯晒嘅，都事實嘅。呢個世界有好多嘢好邪惡，但係如果你過分地迴避，你完全迴避晒嘅話，你會導致個信仰好個人化同埋好私有化，就好似即係信仰只係關乎我自己，只係我信耶穌就係我喺度讀經靈修祈禱返教會就係咁多啦。我同呢個世界好似冇關係，會變得越嚟越遠，越嚟越離地。但係如果從1至7節我哋睇返，保羅佢心目中嘅信仰呢，絕對唔係一種私有化信仰。相反，佢係一種同我哋嘅生活係有密切相關嘅信仰。做基督徒係要俾人看見，係要俾人睇到，即係話我哋有責任喺呢個世界上面作出一啲行動，讓人哋看見。嗱，我哋繼續睇埋剩翻嘅經文啦。咁啊，第8節開始嗱，都係我哋好熟悉嘅金句，係咪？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而是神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我們是他所造之物，在基督耶穌裏創造的，為要使我們行善，就是神早已預備好要我們做的。嗱，呢個即係金句之所以係金啊，就係因為佢指出咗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就係我哋基督徒之所以得救，完全係因為上帝嘅恩典同埋信。嗱，信呢一個字呢，原文裡面嘅解釋可以係信心、信仰、信實。呢啲即係有陣時咧，我哋多數下都會用咗信心嚟到去解釋。不過我哋談論信心呢樣嘢嘅時候，有陣時就會有一種好似有啲層級，係嘛？有啲人咧，你就有信心啦；有啲人就話啊，我冇乜信心啦，係咪先？即係有啲人大有信心啊，有啲係小信的人咁啊。耶穌喺聖經裏面你見到都有講嘅，讚一啲人係大有信心嘅，有啲係小信的人啊咁樣。嗱，講到信心，似乎係有一種層級，但係如果神嘅拯救係基於恩典，你有信心同冇信心都好，你都得救嘅喎，啱唔啱啊？你嘅信心有幾大都好啦，上帝都會拯救你，唔會話因為你信心軟弱啊，即係我遲啲救你啊，你落去地獄燒一陣先啦咁樣，唔會噶嘛，係咪？上帝嘅拯救就係即係只要你信嗱，所以我相信聖經翻譯嘅時候，佢冇將呢個字翻譯成信心，而係用咗一個信字，係保留咗一個空間，讓我哋即係可以去詮釋，同埋我哋要明白，只要你信，神嘅恩典就臨到你。即係我舉個例啊，我個仔呢就好緊張自己成績嘅，但係唔好誤會，佢唔係成績好好，佢好緊張成績，但係佢唔溫書。但係呢，
佢都會希望自己起碼喺合格以上啦咁樣。所以每次呢，佢都好緊張啊！佢夜晚呢，即係逢親第二日要考試測驗呢，佢夜晚就揾我祈禱噶啦。咁就話呢，即係要祈禱啊，即係求神保守啊，好緊張啊咁樣。佢都真係會問嘅喎，喂，爸爸，如果我考得唔好，你會唔會嬲㗎？咁我就實答㗎，我話你盡咗力呢，咩成績我都係咁錫你嘅。咩成績我都咁錫你。即係我唔知點解咁緊張啊！咁但係每次佢測驗考試，我就即係會咧預備好啊！你考完試之後，我同你慶祝。我唔睇成績嘅，出咗成績之後先慶祝呢，就太遲㗎啦件事，因為你已經睇咗個分數啦嘛，係咪？即係總之我未睇分數，我就同佢出去慶祝，甚至可能會買定禮物或者帶佢去買玩具咁樣。即係我想俾佢知道，我係獎勵你背後嗰種努力啊，獎勵你有盡力，而唔係即係因為你攞到個分數。嗱，其實我覺得神嗰個恩典都有少少相似。我哋信就可以接受佢呢個拯救、呢個救恩嘅禮物。嗱，過程裡面可能會有啲迷茫嘅，有陣時我哋會覺得即係我都唔配呢個救恩，我做得唔夠好，我冇為神做過啲乜嘢，又或者係我信咗之後，哎呀我都有犯罪，我點配得呢個救恩呢？但係其實唔係嘅，上帝嘅恩典、上帝嘅救恩係一早預備咗好俾你，你信就可以接受。而且第9節都強調咗，不是出於行為，即係話你做乜嘢行為，你做咗啲咩善事，你做咗啲咩豐功偉績好偉大嘅嘢，都唔關事。冇人可以透過自己嘅行為去攞到呢個救恩嘅。就好似我仔佢接受呢份禮物，我真係唔睇佢嘅成績。總之呢個禮物係我預備俾你㗎啦。你考幾多分都好，我都係俾你㗎啦。你唔會話因為你考到100分配得呢個禮物嘅，係咪？事實上有陣時我都同佢講㗎。我即係為我供書教學養到你咁大，你做乜嘢係會配得我俾呢啲嘢你？唔關事，呢個純粹出於愛嘅啫。因為我愛你，所以我會俾你。救恩同行為係唔掛鈎嘅，冇人可以用救恩即係用你嘅行為去換取救恩。有邊個夠膽講我做咗啲咩，所以上帝一定要俾我上天堂？但係個問題嚟咯，既然係咁，咁其實行為重唔重要呢？有句説話就係做就36，唔做就36啊嘛，係咪先？我做又有救恩，我唔做又有救恩，咁我使咩做啫？係咪先？即係有啲人係咁樣諗㗎，即係嗰個天堂入場券嘅概念啊！我即係總之我決志舉手信咗耶穌得永生呢，我就冇問題㗎啦。咁之後返唔返教會啊？即係使唔使做啲乜嘢啊？嗰啲唔重要咁樣，最緊要你就係嗰下你有即係舉手決志信耶穌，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咁樣。嗱，即係我又唔係話即係推翻呢樣嘢，我只係想講聖經裡面佢教導我哋，你係要有好嘅行為。係要透過好嘅行為去見證上帝，係要俾人見到上帝豐富嘅恩典。即係如果大家都記得下，即係呢個經文嚇，我哋所施嘅，即係基督耶穌向我哋所施嘅恩慈係要顯明給後嚟嘅世代睇嘅。你唔做又邊度有嘢睇啊？我記得我上網見過有人喺淘寶買嘢咧，收唔到貨嘅時候咧，咁樣即係個 customer service 就叫佢，你證明自己收唔到貨。我點證明自己收唔到？你影張相嚟啊！我點影一張我收唔到嘅嘢？最終嗰張相係點啊？有隻手喺度，喺上面冇嘢嘅，然後影張相冇，你點樣證明？你點樣證明冇？即係所以你冇嘢，你又點睇到咧？嗱，我哋都一樣㗎咋。如果你要證明上帝嘅恩典，你唔做嘢，人哋點睇到啫？係咪啊？我哋係第10節嗰度講，我哋係佢所造之物，喺基督耶穌裏面創造嘅，為要使我哋行善，就係神早已預備好我們要做的。嗱，呢個經文就係話緊俾我哋聽，我哋做即係創造我哋，上帝創造我哋有一個目的嘅，就係要我哋行善，要做一啲合乎佢心意嘅嘢。嗱，早排咧我就病咗啊，咁啊，跟住咧我就 online meeting。即係同啲同工，我一打開個 Zoom 嘅時候，即係我遮住自己個樣啊，太殘啦！佢哋問我係咪喺廁所，係咪好似啊？即係側邊有卷廁紙咁樣，個馬桶黑色嘅，唔係嗰張電腦椅嚟嘅咁樣。其實咧，因為咧，即係我個位側邊咧，我有個塊板咧，就即係有塊窿窿板咧，就整咗好多嘢。我最近咧，我沉迷咗呢個 3D 打印，
所以咧我就印埋一大堆無謂嘢啦。咁譬如我印咗個廁紙架啦，咁就插卷廁紙喺度啦。跟住咧我印咗個 headphone 架啦，咁啊你就見到我擺咗個 headphone 喺上面啦，係咪？即係好好玩嘅嚇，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因為印咗好多無謂嘢，我太太投訴我每日個機都喺度嘰嘰嘰嘰嘰咁樣喺度嘈住佢。哇！咁但係咧，即係當然要證明我使錢使得啱啊，係咪？各位老公明白嘅，你要向老婆證明你使錢有道理嘅。咁咧，我老婆有一個好靚嘅酒樽，咁但係咧好長好幼啊，所以咧企唔穩啊。咁佢諗住落嚟做花樽嘅時候咧，我話得，我印個座俾你。咁就印咗個座俾佢，因為咧係度身訂做嘅個座，所以咧揼揼下咪一吸落去咧就企得好穩噶啦。即係呢嚿好似冬甩咁嘅嘢就我 print 出嚟噶啦。嗱，如果冇咗呢個酒樽，呢一個冬甩咁樣嘅嘢咧，有冇用啊？係冇用啊！我真係諗唔到有其他用途，因為佢係度身訂做噶嘛，其他酒樽插唔翻落去噶嘛。佢亦都唔會即係佢原先嘅設計就係愛嚟做一個酒樽嘅座。如果佢唔係做翻嗰樣嘢呢，其實佢係冇用嘅。嗱，其實我哋一樣嘅咋。保羅都指出，我哋被造嘅目的係行善，即係話我哋有好嘅行為去榮耀上帝。即係咁講好似有少少難聽啊，但係如果你唔去做上帝所要你去做嘅呢，即係你同呢嚿冬甩一樣冇用嘅。你要做翻上帝創造你嘅時候，你嗰個樣式去到做翻你應該做嘅嘢，咁先至係有用。咁啊，不過點樣做啲乜嘢呢？呢個又好考智慧，呢個係藝術嚟嘅。因為我哋每個人，我哋嘅成長背景都唔同，我哋嘅能力都唔同，我哋嘅才幹恩賜都唔同，唔可能話好似倒模一樣，我哋有一系列嘅嘢做晒呢，你就有用啦，你就對上帝有用啦。唔可能個個都一樣嘅，即係譬如我哋睇一啲大型嘅頒獎典禮，你見到有啲藝員啊或者歌手啊上台，佢得獎嘅時候佢感謝上帝，哇！呢個係好榮耀嘅一件事，係咪？我相信上帝都喜悅嘅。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又唔係即係啲明星啊名人啊咁樣，我又冇機會攞獎啊，普通人咁樣。咁我點樣見證上帝啊？其實你同個朋友坐低食飯傾偈，講下你生活裡面嘅見證，上帝喺你身上面做嘅嘢，我覺得上帝係一樣咁欣賞你嗰個見證嘅，係咪？又或者係啦，有啲人佢有做生意嘅才幹啊，佢即係佢好叻揾錢嘅咁樣，咁佢奉獻好多嘅錢俾教會，咁我梗係為佢感恩啦，上帝都悅納嘅。但係我又唔係揾咁多錢咁樣，咁啊點算呢？咁樣？但係我只不過喺路邊見到一個有需要嘅人，然之後我過去問候下扶佢幫佢，上帝一樣咁喜悅嘅，一樣咁悅納嘅。你做咩其實一樣。我之前呢，即係啱啱上個星期阿 Geraldine 同我哋去到分享嗰個財務報告，佢話每人做2700蚊一年嘅奉獻，咁教會嘅財政就好穩健啦。咁但係如果有個弟兄佢或者姊妹佢話2700小數目啦，我一個頂10個，我就奉獻27000啦咁樣。咁啊 O 唔 OK 啊？梗係 OK 啦，係咪先？咁啊，即係上帝都悅納。但係如果話哎呀，我真係搞唔掂，我我又退咗休啦，咁樣我又冇錢啊，或者我只係一個學生，我一年我最多籌到270㗎啦。咁你覺得上帝喜唔喜悅？一樣喜悅㗎。就算一個小朋友佢喺零用錢裏面，佢只係攞到27蚊出嚟。我覺得喺上帝眼中嗰27蚊同嗰27000一樣嘅啫，因為上帝佢重視嘅係咩啊？背後嗰個心意，你背後你到底有冇真心去為神去做嘢？有陣時我作為一個新移民，我都會有掙扎嘅，我都覺得我點樣可以為神做嘢？我嚟到係俾人幫多過去幫人，或者即係我英文唔好啊，有陣時佢即係都唔知道點樣去到參與一啲嘅。即係嘅社會服務啊，或者參與一啲事情啊咁樣，我唔知道點樣可以去服侍人。但係我發覺都唔係㗎。啱啱新鮮熱辣嘅一件事就係星期五呢，我個仔要去教會嘅一個團契嘅聚會，就係去 BBQ。咁呢，即係我車咗去，我冇嘢做㗎啦。即係我呢啲去到咁，跟住我就打開電腦做功課。咁突然之間呢，就有人話有個年青人就喺即係 New West 嗰邊。佢想嚟參與燒烤，但係冇人車佢喎。
咁啊咁啱我就同嗰個傳道人對視，咁佢就同我講：喂，你可唔可以去車佢啊？我 OK 咁啊，我就喺麗街揸車過去啲 West 就載佢一個年青人就翻嚟咁樣，咁然之後翻嚟繼續打開電腦做功課。咁我都諗啊，其實原來神要用你嘅時候，突然之間就會有啲嘢用到你㗎咯。你唔需要話擔心我自己啊，我有咩能力啊，我有咩背景啊，我有咩特別資源啊。上帝會用你所擁有嘅資源，當佢要用你嘅時候，佢就會俾你嘅。我銀包裏面咧有一張貼紙，嗰張貼紙好多年㗎啦。咁咧就係我個仔咧喺我嗰陣時，我已經唔記得係我做緊功課啊，定係啱啱出嚟牧會嗰個時間咧，即係好辛苦嘅時候咧，佢就寫咗張嘢貼咗喺我電腦嗰度。咁用到部電腦都已經息勞歸主啦。咁啊，跟住咧我換電腦，我就攞咗張貼紙出嚟貼喺自己銀包嗰度，就一路 keep 住佢。嗱，呢一張貼紙嚇，如果對一個陌生人嚟講係一件垃圾嚟嘅啫，係冇價值嘅。事實上一張貼紙都係冇乜即係實際嘅價值嘅。但係對我嚟講呢，佢嗰個心意或者佢嗰種意義係遠遠超過嗰張貼紙嘅價值，所以我會一路 keep 住佢。即係嗰種感覺係唔同，因為係個仔向我表達心意啊嘛。神都一樣嘅就係你真心服侍佢嘅，喺你嘅能力範圍裡面就 OK 嘅啦。事實上，保羅都冇喺經文度要求你做啲咩驚天動地嘅事啊，係咪？你打開本聖經你睇下，有咩嘢驚天動地得過分開紅海？有咩嘢即係轟烈得過40日大洪水淹沒呢個世界？你同我亦都冇可能喺水上面行，亦都唔識平靜風浪。有乜嘢即係喺上帝手裏面冇做過？即係你做出嚟嘅嘢，有咩嘢勁得過聖經裏面記載嗰啲？你做嘅嘢全部都係小兒科嚟嘅啫。喺上帝眼中，其實我哋做嘅嘢都冇乜嘢驚天動地，好多嘢都好微小。但係喺佢眼中，我相信好似呢張貼紙一樣無價。因為你係真心去到為上帝而做，所以啦，我哋做嘅嘢，你做翻自己嘅能力範圍咯。就好似我頭先印出嚟嗰啲個 headphone 架就掛翻 headphone 一個廁紙架掛翻廁紙啊！你唔好勉強將嚿廁紙塞落去嘅 headphone 架度啊，係咪唔 match 嘅？嗰個花樽就即係嗰個花樽個座就插翻嗰個花樽。你做翻嗰件事，你做翻上帝本身創造你嘅時候嘅目的，就係最好，就係最 perfect 噶啦。咁啊，講翻我仔啊，即係佢考試啊，最終咧我都會睇試卷嘅，即係我唔係完全唔睇嘅，但我都唔會着眼佢嗰個分數，我係睇翻話佢有冇俾心機做，有邊啲位係我覺得啊，你真係好努力喎，咁樣你知道啦，嚟到呢度乜嘢都係答英文噶嘛，係咪？仲即係 math 對佢嚟講又係一科英文。係咪咩 science 啊？對佢嚟講英文，即係話佢一次過讀3科英文對佢嚟講，即係有好多嘢呢，佢係我見到好辛苦，但係我睇到佢又好努力咁答，寫咗好多字喺呢啲位，我已經係覺得心滿意足㗎啦。我已經覺得佢做得好好咁樣。上帝佢都係因為我哋有努力而去到心滿意足，覺得我哋做得好好。好啊，今日嘅講題係為做而做。你聽完之後，你應該明。我哋係為咗做成上帝嘅工作而被創造嘅，因此我哋做翻上帝佢俾我哋嘅身份所應該要做嘅嘢就得㗎啦。你今日得到救恩唔係因為你嘅行為，但係上帝佢拯救你係希望你有一個好行為去見證佢。所以不論你嘅背景、年紀、身份、人生階段，你其實點樣都好，你一定有一啲嘢係可以榮耀到神，可以去到見證到神嘅。我唔識彈琴咁樣，我點樣敬拜神啊？我用其他嘅方法咯。我又唔係名人，又唔係即係有好轟天動地見證啊！我又冇殺過人，冇坐過監，冇吸過毒咁樣，即係冇一啲好勁嘅見證咁樣。但係我用翻我日常生活裡面嘅一啲事情，我一樣可以見證上帝。我講嘢唔叻咁樣，講見證都口窒窒咁樣，咁點呢？你一樣可以透過一啲行動去到幫助人，以致人睇到你嘅時候，你就即係見證到耶穌基督。神創造你就係要你榮耀佢。如果上帝真係要你做啲驚天動地嘢，佢會俾能力你㗎啦，係咪？佢俾咗你，你咪做到咯。佢唔俾你，咁你做唔到，唔關你事。你只係做你能力
本分裏面做嘅嘢。我相信只要你咁樣做的話，將來見主面嘅時候，上帝一定會稱讚你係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我哋同心禱告。親愛天父，感謝你，感謝你呼召我哋，讓我哋能夠去認識你，能夠係得着你嘅拯救。我哋今日喺呢度，其實即係本來真係好不配。我哋本來都係喺呢個邪惡嘅世界裏面去過住犯罪嘅生活，但係就因為你嘅愛，所以我哋得蒙你嘅救贖。我哋求天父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有能力去見證你，幫助我哋認清自己嘅能力，認清你俾我哋嘅使命，好讓我哋喺我哋日常生活又好，或者喺我哋侍奉上面都好，我哋能夠榮耀你。求天父你嘅幫助，我哋祈禱交託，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